我相信每個人咧都中意貴人多過小人嘅。咁點解有啲人嘅八字係容易招惹小人多過貴人呢？亦都有啲人嘅八字係貴人又多，小人都多。你哋嘅八字有冇呢啲特徵可以大家去留意一下？喺八字嚟講咧，比肩咧過旺嘅人，比肩旺嘅人咧，例如係指同輩、同事、朋友等等。比肩為忌神，譬如話喺競爭對手啦，容易遇到小人嘅。喺事業同埋財運方面啦，咁點解呢？因為佢哋嘅自我意識好強啊，比較目中無人啦，固執一啲嘅嚇，遇到事情呢堅持己見，容易同人發生摩擦同埋爭執，唔能夠體諒人哋嘅立場，所以好難去同人和睦相處。佢哋識嘅朋友好多，但係交心嘅朋友就好少啦。而又或者咧，做嘢嘅時候咧，容易橫衝直撞啦，比較魯莽唔計後果嘅人，唔係好識得去處理金錢，可能想請人食飯，但係到最後咧又可能覺得好後悔。咁呢種咧就係比肩同埋劫財為忌神嘅人會容易出現嘅喺朋友方面嘅煩惱。另外七煞旺嘅人咧都係容易招惹小人嘅。七煞係代表壓力啦、競爭啦同埋小人嘅。七煞旺嘅人咧，其實佢好樂意付出俾身邊嘅人，好願意為身邊嘅人效力啦、做事嘅。但係因為佢比較鋒芒易怒，喺事業或者工作容易遇到一啲上司工作狂啊，壓榨佢哋嘅精力能力嘅人，令到佢哋咧成日覺得喺工作做事壓力好大，但係又冇辦法拒絕或者唔做一啲工作同埋責任，所以佢哋成日都會覺得責任越大，壓力越大嘅感覺。另外就係傷官見官啦，傷官見官嘅人咧，容易口舌生非，工作咧容易同另一半啦、上司啦衝突。傷官旺嘅人咧，亦都唔係咁旺夫嘅。另外啦，食神奪食，食神奪食嘅人咧，佢哋鋒芒而露，容易引人妒忌，俾人妒忌啦，喺背後講壞話嘅。咁我哋點樣去拆穿小人，亦都可以保護自己呢？拆穿小人咧係需要智慧同埋耐性嘅。首先我哋要保持原則，同埋要成為一個善良嘅人，但係善良起嚟都要保持鋒芒而露。小人係指一啲心術不正啦，中意搬弄是非嘅，損人利己嘅人。佢哋只會着重一啲短期嘅利益，喺長遠嚟講咧，小人其實係會承擔一啲後果嘅。佢哋會利用人哋啦，去達成自己嘅目的啦，搬弄是非啦，唔誠實，講大話啦，呢啲行為令到人哋佢冇咗信任感。佢哋嘅人際關係咧會容易衝突矛盾，聲譽受損。如果你喺職場上或者係同人哋交往冇咗誠信，冇咗聲譽，咁人哋仲會唔會同你合作？會唔會再信任你呢？咁就會容易因小失大啦。小人佢哋嘅行為咧，會成日覺得內心不安嘅，長期嘅心理壓力咧，其實會影響佢哋心理健康啦。最重要就係小人咧，佢哋冇辦法真正嘅成長啊！佢哋嘅行為通常係短視啦，同埋自私嘅動機，錯過咗真正成長嘅同埋發展嘅機會。你哋信唔信因果報應呢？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對人好咧，另一半都會錫自己多啲嘅。但係如果一啲人嘅行為損人不利己，淨係利己，但係損他人嘅利益，佢哋好難獲得真正嘅幸福。長遠嚟講咧，可能內心其實好空虛啦，好不安嘅。可以留意下我哋屋企裏邊嘅梳化啦，有冇靠牆啦？如果梳化冇靠牆咧，都會容易招嚟小人嘅。留意下屋企啦，或者辦公室裏邊啦，有冇一啲鉸剪啊、尖銳嘅嘢擺咗出嚟，或者成日喺角落嗰度堆積雜物，都會容易招惹小人啦，或者冇貴人去幫你嘅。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點樣可以提防小人呢？除咗我哋唔去傷害人，但係都要學識保護自己，特別係一啲流年不利嘅時候。流年暢旺梗係暢通無阻啦，但係流年不利嘅時候就要好小心啦。首先我哋要慎言慎行，唔好喺人哋背後講人哋壞話，亦都唔好話俾人聽自己嘅行動啊、計劃啊，要保密一啲。另外就係保持低調啦。如果你太過高調咧，會令到人哋咧會妒忌你啦，唔中意你嘅。反而適當嘅低調咧，可以自保，同埋減少佢哋對我哋嘅干擾。識多啲幫助到我哋嘅人，結交貴人，結交一啲多啲正能量啦、品行端正嘅人，遠離一啲搬弄是非、心術不正嘅人。
提升自己嘅能力。小人呢，因為針對住自己嘅軟弱點，通過不斷學習、不斷提升自己，增強抗壓能力，減少小人對我哋嘅影響。保持心態積極樂觀。正如呢，我哋日常生活呢，難免會感冒啊，遇到病毒啊、病菌。冇可能有一隻藥可以完全殺死病毒同埋病菌，我哋只能夠去做好就係戴口罩啦，多啲去洗手啦，去避免一啲病毒啦，或者去食多啲蔬菜啦，飲食均衡啦，去注重健康嘅。咁但係細菌病毒咧都有個好處，就可以增強我哋嘅抵抗力同埋免疫系統，即係話令到我哋可以越戰越勇。越嚟越強啊！遇到小人嘅時候咧，千祈唔好糾纏，唔好直接面對衝突，要保持冷靜，專注好自己要做嘅嘢。有句説話就係，人哋對我哋嘅期望，佢有佢嘅權利。我哋想成為點樣嘅人，呢個係我哋嘅選擇，係我哋嘅權利。你嘅價值唔係取決於人哋對你嘅睇法，要識得忽視一啲生活裏邊會挑撥離間、無關痛癢嘅挑釁，專注好自己嘅目標同埋生活。適當嘅時候公開揭露。如果一個小人已經影響到你嘅生活同埋影響到你自己，揭露嘅時候講嘢要保持冷靜清晰，將真憑實據講晒出嚟，千祈唔好用情緒去解決問題，保持冷靜。公開揭露就可以啦，所以我好欣賞 Eddie 老師，佢喺 YouTube 嘅時候佢講得好清楚，佢寫好晒成篇稿，然後講晒對方嘅嘢，攞晒所有證據，適當嘅時候保持距離，唔好再俾人哋再傷害你多一次。如果冇辦法去保持距離，就適當咁樣禮貌點頭 Hello， 拜拜。希望你哋能夠提防小人招貴人啊！